石澳裙邊好好玩㗎，好大浪，可以追浪，好多石景，石又唔係太斜，又唔跣，比起鯉魚門裙邊較容易，路途都唔係太遠。佢哋話呢一嚿似僵屍石，呢一嚿咁似大貨櫃嘅，呢一嚿佢哋話似貓仔石。咦？呢一嚿真係撞唔到啦！呢度叫做機槍堡，喺入邊嗰度影出邊啲人，好靚㗎。咦，咁似兩個大炮台嘅，嚟一張大合照啦！我哋嘻嘻哈哈互相幫助，非常開心。睇住浪喎，睇住浪啊！頭先啲浪花係咪好靚呢？咩樣都有㗎，好似煙花啦、小狗啦。跟住我哋就再過一啲石景，例如不倒翁啦，或者喺度溜嚟玩嘅小狗啦。跟住我哋就經過石澳鄉村俱樂部，然之後呢，就去埋一個日式嘅建築，叫做鳥居。跟住就坐車去返筲箕灣食嘢，咁個旅程就完結啦。好多謝本草嘅梁哥帶我哋去，俾我影到咁靚嘅浪花，有咁開心嘅旅程，非常感謝。